我哋養綠龜嘅同時，點解要同佢哋修甲呢？哇，我心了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anny。今集一齊拍片嘅呢一隻係肉包。肉包咧係一隻東部嘅柏文綠龜，而且肉包咧佢係乸嚟噶，佢係女仔嚟噶。Hello。今集想分享啲咩咧？大家見到我呢啲着晒呢啲圍裙嘅裝備，唔使講噶，要同佢修甲啦，係咪啊？邊個又要修甲啊？其實我自己咁多隻豹龜入邊咧，係得肉包咧係收得比較密噶，佢啲指甲同埋佢嘅嘴咧，唔知點解真係長得好快噶咯，同埋有一段時間都成日都好大風啦。在嗰段時間我就冇同佢哋出去散步，所以咧佢啲指甲就長咗好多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修下甲啊！你乖乖地合作下，知唔知啊？好快㗎！今次修甲咧就要試下呢個新嘅架撐啦。呢個咧係我新買嘅磨甲器。其實呢個咧唔係寵物用嘅，呢個咧係嗰啲小五金類嗰啲咁嘅電磨啦。點解要同佢哋換咗呢一種咁嘅磨咧？佢而家大隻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哋嘅指甲咧都好硬㗎。同埋咧，我用呢一種咁樣嘅寵物磨甲器咧，其實已經唔係太磨到佢哋嘅指甲咯。所以咧就要換呢一種咁嘅工業用嘅小五金嚟試下啦。希望咧佢嘅馬力大咗之後咧，會磨得更加好，磨得更加暢順咧。呢個咧就係新買嘅電磨啦，佢嘅馬力咧係大啲嘅。有6個力度啦，而家咧先第一個嚟嘅，咁大家聽唔聽到啲聲啊？一開咧都明顯係 feel 到啲聲係比較勁啲，即係比起嗰啲寵物嘅磨咧，係你明顯係 feel 到係勁啲嘅馬力啦。喺開壇之前咧，都要提一提大家咧，咁嘅內磨手套咧，記得戴啊，因為佢哋嘅甲殼裙邊咧，其實都好利㗎，主人都要保護自己，盡量唔好俾自己受傷啦。除咗呢一啲咁樣嘅內磨手套之外咧，最緊要準備好一啲止血用嘅用品啦，即係大家嚟試我哋錯手磨多咗，有滲血嘅跡象嘅話咧，就要盡快幫佢哋止血啦。係啊，佢而家啲指甲做個冬天之後咧，其實佢都幾長啲指甲。好啦，繼續啦，等耐下知唔知？好快㗎。Whispers of a distant land, just as tough like desert sand. Hills alive with ancient tales. 好啦，而家咧就磨短咗一隻啦。呢個電磨咧係勁啲嘅，跟住咧再同佢抹翻啲指甲粉啦。嚿手套大家見唔見到？全部都係佢啲指甲粉。好啦，而家呢隻咧都收好啦。哇，我心了添。好啦，前腳都收少少啦，好快㗎。好啦，搞一輪咧，今日要同佢磨甲咧，就終於都起貨啦。咧即係順便同佢收咗少少嗰個前甲嘅，但係前甲咧一般我就唔會同佢哋收太多，就係佢哋食菜比較多啦。咁所以咧佢哋嘅前腳咧就要留翻少少指甲俾佢哋借力去撕菜啦。哎呀，你棘住咗我啊！喺呢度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我哋養綠龜嘅同時，點解要同佢哋修甲咧？我哋養喺呢啲室內嘅地方啦，又唔係話有特別大嘅花園俾佢哋散步去磨甲啦。平時主人自己都要留意下佢哋嘅指甲啦。如果真係太長嘅話，就要適當咁幫佢哋磨短啲啦。甲太長嘅話咧，就會影響佢哋嘅爬啦，同埋影響佢哋嗰個支撐啦。晚咧佢哋行嘅時候咧，支撐唔係太好啦，咁就會影響佢哋嗰個骨嘅生長啦，同埋佢哋指甲太長下嘅同時，就會有呢個斷甲嘅風險啦。所以咧呢啲都要去注意一下啦。另外有啲朋友就同綠龜修甲做護理嘅時候，有啲咩特別嘅手法㗎？自己個人咧就覺得佢哋始終係綠龜啦，就唔同貓狗啦，因為佢哋咧會掙扎，佢哋會縮啦。有啲反應大嘅話咧，係一縮入去咧，你係點整咧，佢都唔會伸翻啲手腳出嚟啦。甚至乎咧，有啲你同佢收嘴，你完全會失敗。
自己個人嘅操作咧，就係以唔影響，即係唔整傷佢哋為前提啦，唔會同佢哋去硬碰啦，即係唔會同佢哋去撐啦、去鬥力啦。定縮嘅話咧，我自己都會停，去俾佢哋緩一緩，然之後佢伸翻腳出嚟嘅時候，我再繼續磨咁樣啦。喺呢一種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你要花嘅時間咧就係相對會多啲啦。相對嚟講咧，對於佢哋嘅傷害就會減低咗好多啦。當然啦，呢啲係只係我自己個人嘅見解嚟嘅，同埋咧係同佢哋做護理嘅同事保護嘅裝備同埋薄膜嘅手套啦，尤其是炮龜咧，其實佢哋都幾敏感㗎。你有外間嘅衝力刺激到佢哋嘅話咧，佢哋就會賴屎賴尿啦。好似頭先咁咧，佢都屙我一身尿，我又去抹咗一輪，跟住再翻嚟再幫佢繼續啦。係咪啊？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先啦。好啦，同大家say個 goodbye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